近排娛樂圈嘅婚姻動盪又一次成為大眾熱議嘅焦點，由某知名影星嘅離婚大戰到多位明星夫妻嘅微妙互動，都令網友對明星婚姻嘅真實狀態充滿好奇。而喺呢片喧囂之中，一則關於鐘嘉欣嘅爆炸性新聞就好似一顆重磅炸彈，瞬間引爆咗成個香港娛樂圈。鐘嘉欣呢位曾經喺 TVB 好耀眼嘅當家花旦，憑住甜美嘅外貌、精湛嘅演技同溫柔嘅性格，贏得咗無數觀眾嘅喜愛。佢同加拿大籍老公 Jeremy 嘅婚姻，曾經被視為娛樂圈嘅佳話。兩人自2015年步入婚姻殿堂之後，陸續迎來咗3個可愛嘅細路仔，一家5口嘅幸福生活時常喺社交媒體上分享，令粉絲羨慕到唔得。然而，近日就有消息傳出，呢段維持咗13年嘅婚姻由拍拖算起已經破碎，背後嘅故事更加充滿戲劇性同爭議性。據一位知情人透露，鐘嘉欣同 Jeremy 嘅婚姻其實早已經暗藏危機。佢哋表面睇上去好恩愛，但實際上呢幾年 Jeremy 喺加拿大嘅生意越做越大，經常忙於應酬，返屋企嘅時間越來越少。鐘嘉欣一個人帶住3個細路仔，又要兼顧自己嘅事業，壓力可想而知。呢位知情人講，另一位同鐘嘉欣夫婦有過接觸嘅圈內人士都透露，早喺去年就曾經聽到 Jeremy 抱怨鐘嘉欣過於強勢，對佢嘅事業干涉過多。佢話鐘嘉欣成日希望佢可以按照佢嘅想法嚟經營生意，但 Jeremy 有自己嘅規劃，兩人為此產生咗唔少矛盾。呢位圈內人士表示，隨着呢啲秘辛逐漸浮出水面，關於鐘嘉欣婚姻出現問題嘅傳聞都開始喺娛樂圈內悄悄流傳。然而，由於鐘嘉欣夫婦一直保持住低調嘅作風，對於呢啲傳聞並未做出正面回應，令事情更加撲朔迷離。就喺大家對鐘嘉欣嘅婚姻狀況猜測紛紛嘅時候，本刊記者接到線報，話喺溫哥華街頭目睹咗驚人一幕。Jeremy 竟然當街同一個年輕女子擁吻，而呢個女子正係佢嘅女助理。據現場目擊者描述，嗰日下午，Jeremy 同女助理一齊出現喺溫哥華市中心嘅一條繁華街道上。兩人先係走入咗一間高檔咖啡館，喺店內坐咗約1個鐘之後，先至手拖手走出咖啡館。此時，女助理突然踮起腳尖，喺 Jeremy 嘅面上輕輕一吻，而 Jeremy 唔單止冇躲避，反而順勢將女助理扭入懷中，兩人旁若無人咁擁吻起來。就喺呢個浪漫場景上演嘅時候，一個熟悉嘅身影突然出現喺佢哋面前，正係鐘嘉欣。原來鐘嘉欣早已經察覺到老公嘅異常，呢次係特意從香港飛往溫哥華，想要一探究竟。當佢睇到眼前呢一幕時，成個人瞬間愣住咗，面上寫滿咗震驚同痛苦。然而，更加令鐘嘉欣意想不到嘅係，嗰個女助理喺睇到佢之後，唔單止冇絲毫嘅愧疚，反而囂張咁唱聲道：佢早就不愛你啦，你仲係識趣啲，趕緊離開啦！呢句話好似晴天霹靂，令鐘嘉欣頓時淚如雨下。面對小三嘅囂張挑釁，鐘嘉欣強忍住內心嘅悲痛，冇當場發作。佢默默咁轉身，帶住3個細路仔迅速離開咗現場。據知情人士透露，嗰晚鐘嘉欣便訂咗最早嘅航班，帶住3個細路連夜逃返咗香港。呢一消息傳出之後，立刻喺網絡上引起咗軒然大波，網友紛紛對鐘嘉欣嘅遭遇表示同情，同時都對 Jeremy 嘅行為表示憤怒。13年嘅感情啊，點解話變就變？嗰個小三都太囂張啦，簡直冇道德底線。再唔相信愛情啦，明星嘅婚姻都係靠唔住嘅。類似嘅評論喺網絡上鋪天蓋地。與此同時，都有一些網友對呢件事情嘅真實性表示懷疑，會唔會係炒作啊？畢竟鐘嘉欣最近都冇咩新作品，都有可能係有人故意製造話題，想要博眼球。呢啲質疑聲都令成件事變得更加複雜。對於鐘嘉欣同 Jeremy 婚姻破裂嘅原因，外界眾說紛紜。
除咗前面提到嘅性格不合、事業干涉等問題之外，都有一些人猜測，可能係 Jeremy 喺事業成功之後，心態發生咗變化，開始追求新鮮感同刺激。一位婚姻專家喺接受本刊採訪時表示，喺婚姻中，當一方嘅經濟地位同社會地位發生巨大變化嘅時候，好容易就會導致心理失衡。如果雙方唔能夠及時調整心態，進行有效嘅溝通同理解，就好容易出現感情危機。而另一位娛樂記者都透露，佢曾經喺一次採訪中聽到過關於 Jeremy 嘅一些風言風語。據說 Jeremy 喺加拿大嘅一些社交場合中，同唔少年輕女性交往密切，雖然冇咩實質性嘅證據，但呢啲傳聞都唔係空穴來風。呢位娛樂記者講，然而都有一些人對呢啲猜測表示質疑。佢哋認為鐘嘉欣同 Jeremy 曾經咁恩愛，唔可能因為一些小事就輕易離婚。也許佢哋之間只係出現咗一些暫時嘅矛盾，通過溝通同理解，都仲有挽回嘅可能嘅。一位鐘嘉欣嘅粉絲講，面對外界嘅種種猜測同質疑，鐘嘉欣同 Jeremy 雙方都選擇咗沉默。截至目前，兩人都冇通過官方渠道對呢件事做出任何回應。呢種沉默嘅態度，令成件事更加充滿咗懸念。有人認為，佢哋係等待合適嘅時機，通過法律途徑嚟解決婚姻問題。亦有人猜測，佢哋可能仲係猶豫，想要俾彼此一個重新開始嘅機會。而鐘嘉欣嘅經紀人喺接受本刊採訪時，都只係簡單地表示，呢係藝人嘅私人事務，我哋唔方便過多評論。希望大家能夠尊重藝人嘅隱私，俾佢哋一些空間嚟處理呢件事情。對於鐘嘉欣嚟講，呢段婚姻嘅破裂無疑係一個巨大嘅打擊。曾經，佢為了家庭，放棄咗自己喺娛樂圈嘅部分事業，將更多嘅精力放喺咗照顧細路仔同老公身上。然而，如今卻換嚟咗呢樣嘅結果，令人唔禁為佢感到惋惜。咁，鐘嘉欣未來嘅路點樣行呢？係繼續喺娛樂圈打拼，重新揾翻自己嘅事業巔峰？定係選擇獨自帶住細路仔過上平靜嘅生活？據一位同鐘嘉欣關係密切嘅朋友透露，鐘嘉欣目前仲未做出最終嘅決定。佢而家好迷茫，唔知點樣好。佢既唔捨得3個細路仔，又唔想再返去嗰個令佢傷心嘅地方。呢位朋友講，而一些娛樂圈嘅資深人士都認為，鐘嘉欣有着紮實嘅演技同廣泛嘅粉絲基礎。如果佢能夠重新回歸娛樂圈，都仲有機會取得唔錯嘅成績。佢只需要調整好自己嘅心態，選擇一些適合自己嘅作品，相信好快就可以重新贏得觀眾嘅喜愛。一位導演講，隨着事件嘅不斷發展，嗰個同 Jeremy 當街擁吻嘅女助理嘅身份，都成為咗大家關注嘅焦點。據本刊記者調查，呢個女助理名叫 Linda， 今年28歲。畢業於加拿大一間知名大學，擁有市場營銷專業嘅碩士學位。Linda 喺2年前加入咗 Jeremy 嘅公司，擔任市場部助理一職。由於佢工作能力出眾，長相甜美，好快就得到咗 Jeremy 嘅賞識。喺工作中，兩人經常一齊出差，參加各種商務活動，逐漸產生咗感情。一位曾經喺 Jeremy 公司工作過嘅員工向本刊透露，Linda 呢個人好會來事，佢成日想盡辦法討 Jeremy 嘅歡心，而且佢對 Jeremy 嘅事業都有一定嘅幫助，成日可以提出一些有創意嘅營銷方案。然而，對於 Linda 嘅行為，外界卻普遍持批評態度。佢作為一個第三者，破壞人哋嘅家庭，呢係唔道德嘅行為。就算佢同 Jeremy 有感情，都應該等到人哋離婚之後再一齊，而唔係喺人哋婚姻存續期間就勾勾搭搭。網友嘅評論充滿咗憤怒。喺呢場婚姻風波中，除咗感情問題之外，財產分配同仔女撫養權都係備受關注嘅焦點。據法律專家介紹，由於鐘嘉欣同 Jeremy 係喺加拿大結婚，因此佢哋嘅婚姻財產分配將按照加拿大嘅相關法律進行。
喺加拿大，夫妻喺婚姻期間所獲得嘅財產通常被視為共同財產，喺離婚時需要進行平等分配。然而，如果一方能夠證明某些財產係其婚前個人財產，或者係喺婚姻期間通過繼承、贈與等方式獲得嘅，咁樣嘅財產可能唔會被納入共同財產嘅分配範圍。至於仔女撫養權嘅問題，加拿大嘅法律更加注重仔女嘅利益同福祉。法院喺判決仔女撫養權時，會綜合考慮父母嘅經濟狀況、生活環境同仔女嘅感情關係等因素，以確保仔女能夠喺一個健康、穩定嘅環境中成長。一位資深律師喺接受本刊採訪時表示，鐘嘉欣同 Jeremy 有3個細路仔，法院好可能會判決佢哋共同撫養仔女。至於具體嘅撫養方式同時間安排，需要根據雙方嘅實際情況同仔女嘅需求嚟確定。自鐘嘉欣婚姻破裂嘅消息傳出之後，成個香港娛樂圈都陷入咗一場輿論風暴之中。各大媒體紛紛報道呢件事，由唔同嘅角度對事件進行解讀同分析，而網友都喺社交媒體上展開咗激烈嘅討論，各種觀點同猜測層出不窮。然而喺呢場輿論狂歡嘅背後，我哋都應該睇到其中唔乏一些唔實嘅信息同惡意炒作。一些媒體為了吸引眼球，不惜誇大事實，編造謊言，俾當事人帶來咗極大嘅傷害。而一些網友都喺冇了解真相嘅情況下，盲目跟風，對當事人進行攻擊同謾罵。對此，一位資深媒體人表示，媒體喺報道新聞時，應該遵循真實、客觀、公正嘅原則，唔能夠為了追求點擊率同關注度而失去底線。而網友都應該保持理性，唔好輕易相信同傳播未經證實嘅信息。儘管目前關於鐘嘉欣婚姻破裂嘅事件已經曝光咗唔少細節，但仍然有好多疑問尚未得到解答。例如 Jeremy 同女助理嘅關係究竟係由何時開始嘅？鐘嘉欣係唔係早已經察覺到老公嘅異常？呢場婚姻破裂嘅背後係唔係仲有其他唔為人知嘅秘密？據一位接近鐘嘉欣夫婦嘅知情人士透露，其實喺呢次捉姦事件之前，鐘嘉欣就已經發現咗一些蛛絲馬跡。佢曾經喺 Jeremy 嘅手機裏睇到過一些同女助理嘅曖昧聊天記錄，但當時 Jeremy 解釋話只係工作上嘅交流，鐘嘉欣就冇太在意。呢位知情人士講，然而隨着事情嘅不斷發展，鐘嘉欣逐漸意識到問題嘅嚴重性。佢開始暗中調查老公嘅行蹤，最終先至有咗呢次溫哥華街頭嘅捉姦一幕。但即便咁，我哋仍然無法確定成件事嘅真相。也許只有當鐘嘉欣同 Jeremy 雙方最終站出來，公開回應呢件事時，我哋先至可以了解到事情嘅全貌。鐘嘉欣同 Jeremy 嘅婚姻破裂事件，無疑係一場充滿戲劇性同爭議性嘅大戲。佢令我哋睇到明星婚姻背後嘅光鮮同無奈，亦令我哋對愛情同婚姻有咗更深刻嘅思考。喺呢個充滿誘惑同變數嘅世界裏面，婚姻就好似一場漫長嘅旅程，途中會遇到各種各樣嘅考驗同挑戰。無論係明星定係普通人，都需要用心去經營自己嘅婚姻，珍惜眼前人，先至可以走過人生嘅風風雨雨。而對於鐘嘉欣嚟講，呢場婚姻嘅破裂，或許係佢人生中嘅一個重大轉折點。佢將點樣面對未來嘅生活，點樣重新揾返自己嘅幸福，我哋都將拭目以待。希望佢能夠早日走出陰霾，迎接屬於自己嘅新生活。